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 Marks on the Tree 咧就係一首中國歌嚟嘅，咁佢會分咗3段啦。你會見到咧，開頭嗰個係一個引子嚟嘅，咁咧個左手咧就會需要用到連奏啦，咁但係佢要彈一個5度啊，咁佢就會建議你用1、3同埋2、5嘅手指。如果年紀比較細嘅小朋友咧，嗰個肌肉嗰個力量咧就要好足夠啦，因為我哋要做到嗰個連奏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大家可能踩少少 pedal 咧，去練翻嗰個 C 同埋 A 嘅。同埋咧，嗰隻手咧彈完個 slur 之後咧，當然要拎一拎起啦，咁成個組合咧就會更加圓潤啦。而右手咧嗰個 A 都好重要嘅，喺 inner part 裏邊咧嗰個1號手指咧，我哋要撳實嘅。就係喺 bar 3嗰度啦，喺 soprano part 同埋 alto part 嗰度啦，兩邊都會有個 A 嘅，咁但係 alto part 嗰個 A 咧，我哋要撳實嘅，所以我哋撳完第2個 A 之後咧，我哋都係要撳住佢嘅，因為我哋要做翻 alto part 嗰個 A。而 B 段咧嗰個左手咧就會變咗係旋律嘅。喺bar 8嘅第2拍嗰度開始，左手咧係要好明顯咁樣突出翻啦，令到大家都聽到嗰條旋律啦。最後翻去 A 段咧，就會係 A tempo bar 17嘅部分啦。咁嗰個位咧，其實都係大致上同上邊 A 段係一樣啦。咁最尾咧加翻少少 pedal 落去啦。